如我哋有請我哋今屆冷笑話比賽吉祥物北極熊先生出嚟示範一下我哋嘅遊戲玩法水分啦。好，同埋有請我哋嘅 Jam Jam 小姐 Anna 小姐，大家俾啲掌聲佢。好，但係我想講下呢，一陣間佢就要分下呢一個笑話係冷笑話、暖笑話定係不入流嘅笑話㗎。咁但係點樣為之冷笑話？點樣為之暖笑話咧？冇錯啦，咁根據咧我哋 NASU 俾大家嘅提示，唔好意思啊，俾大家嘅提示咧。俾大家提示咧，就係其實冷笑話、暖笑話咧係冇一個好明確嘅解釋嘅。你覺得嗰個係冷笑話咧，就係冷笑話；你覺得佢係暖笑話咧，就係暖笑話嘅。咁但係咧，我哋做嘢實在太認真嘅緣故啊，我哋去咗維基百科個網站度查，有一個定義提供翻俾大家參考嘅。咁冷笑話咧就係指笑話本身因為諧音字或者翻譯或者省去主語或者唔同邏輯同特殊內容嘅問題咧，導致原本好好笑嘅笑話咧未能達到好似嘅目的，較難引人發笑而成為一個冷場，即好似而家咁啦。不過咧並唔代表笑話本身係悶嘅，呢個亦都係幽默嘅一種表現。大家明唔明白咧？即係其實咧係唔使諗太多，大家覺得係冷就冷，覺得暖就暖，因為好隨心嘅啫呢啲嘢。或者聽我哋嘅莊園嘅 Anna 小姐嘅示範啦。大家好，歡迎嚟到今集嘅冷笑話比賽。咁咧，我要講笑話咯喎。從前有一對好朋友，一個叫做哈哈，一個叫做嘻嘻。好不幸地有一日，哈哈死咗，跟住嘻嘻去佢嘅喪禮啦，就喺度叫喪。哈哈，你死咗啦！哈哈，你死咗啦！完。冇錯啦，完咗之後咧就要咁樣舉一舉雙手，示意俾大家睇到咧佢係完咗。冇錯，大家俾0分嘅。係啦，咁喺呢個時候咧，大家稍安無躁，我哋要而家要講究竟觀眾係點樣評分啦。係啦，咁喺呢個時候咧，你哋就要利用你哋神聖嘅幫幫棒，就要決定。如果你覺得呢一位參賽者講嘅笑話係完全不入流，即係唔可以成為一個笑話嘅話咧，就請你舉起字，就係咁樣啦，一個交叉。冇錯。咁咧非常之好嘅示範大家。如果大家覺得佢啱講嘅笑話實在太好笑啦，一聽已經好想笑嘅咧，咁就請你舉起紅色，就證明佢係一個暖笑話。係啦，咁另外咧，如果你覺得一聽完呢個笑話之後係會 dead 咗 air， 要唔知自己點樣反應佢嘅咧，諗咗一陣就會笑嘅咧，係啦，咁就請佢藍色，就代表係冷笑話啦。咁咧一陣間咧評判就會照你哋所揀嘅顏色啦，咁就再將佢哋分類，跟住就俾分冷笑話同埋暖笑話嘅。咁咧其實我有少少補充翻啦，就係如果咧你手上面揸住嘅幫幫棒，你舉嘅交叉咧係多過我哋所有有幫幫棒嘅觀眾嘅一半嘅話咧，咁呢個笑話咧就會被定義為不入流，即係非笑話裏邊，咁佢就會咧直接冇咗個資格咧係入決賽啦。所以大家俾分嘅時候小心啲啊！咁如果咧我哋舉起藍色嘅人數係佔咗大部分嘅咧，咁我哋就會請評判俾呢個冷笑話有幾多分啦。如果係紅色多過藍色咧，咁即係話大部分人都認為呢個係暖笑話啦，咁我哋就會請評判咧俾呢個暖笑話有幾多分啦。所以大家就俾分，唔係揀佢哋係咩笑話，只就要小心啲，就唔好因為佢個樣唔係好英俊或者比較樣衰而包咗佢，我覺得係唔公平